163。哦，好啊，其實師傅緊嘅，唔通你又識香好多㗎？係啊。佢要隻咩啊？半隻鵝。唔係啥？燒鵝上裝先，上裝配冷餐2斤。燒鵝。我哋幾隻燒鵝好啊？嗰啲點啊嚇？2隻雞啊？今日冇喎，而家冇乜。暫停啊，今日。嗰度寫暫停啊，你睇錯咗啦，叔叔。借我先啊，剩翻20蚊你。琴日犀利㗎，未停過。琴日誇張過今日。使乜俾我啊？呢個上裝啊！打2個半隻鵝啊！再嚟2個半隻啊！你打未走啊？燒鵝慢慢升啊！我叫肥仔幫你整上去啦。上裝跟咩㗎？上裝跟冷半斤嘅，俾咗半斤。好。半隻鵝呢度。呢個跟叉燒嘅嚟緊啊！跟住咩？走咗啦！走咗啦！依家半隻。又走咗啦！呢個阿叔半隻㗎。再嚟半隻，爭半隻我啫嚇。副 panda 有，副 panda 有半隻鵝。一隻斬晒啦！跟叉燒嘅。我都話啲鵝去晒㗎啦。係啊，半隻鵝厚啲㗎嘛。下裝有冇啊？有2個喎。係未啊？打2個半隻啦，即係計埋2隻。半隻啊！雙拼飯，我煮個飯先。
跟住跟住跟住一隻啊，半隻。